喺傳統嘅 software development 嘅概念裏邊咧，有一個叫做 architecture layering 嘅。咁嘅意思咧，其實就將你成個 development 咧就拆做唔同 layer 嚟做。咁好傳統咧，你可能會分做個 UI 嘅 layer 啦、business logic 嘅 layer 啦、data access 嘅 layer 咁樣。咁然後咧就將唔同嘅 layer 咧嘅 development 咧就 assign 俾唔同嘅 team 嚟做。咁然後咧就可以咧成個 development 咧做 parallel 咁做，一齊做。咁嘅好處就當然就係話你好清楚嘅，好容易分配到唔同 team 做唔同嘅嘢咧。每個 team 嘅 skill set 亦都好清晰嘅。我係做 UI 嘅嘢，我係做 business logic 嘅嘢，我係做 data access 嘅嘢，咁就分得好清楚。同埋每一個 layer 嘅 development 咧，大家嘅interdependence 咧就比較少嘅，咁成個 planning 咧比較容易做，同埋做出嚟嘅development 嘅嘢咧，咁就亦都比較容易俾其他嘅 development project 用到，咁用可以 reuse 嘅機會亦都大咗。咁當然考慮呢啲architecture layering 呢種方式嘅時候咧，都要睇翻一啲咧，其實會橫跨咗唔同 layer 都需要考慮嘅因素啦，譬如啲 security logging error 嘅 handling monitoring 呢啲就唔可以拆做 layers 嘅。但係咧都呢個 architecture layering 呢個 approach 依然喺傳統嘅 development 嚟講佔一個好重要嘅席位。咁喺 Agile 同埋 Scrum 咧，佢又提出另一種做法嘅喎，佢就叫做 Sashimi。咁就好生動嘅例子，咁就唔係真係話你食嘅 Sashimi 啊，佢嘅意思咧就話當你係一個造物主，你而家要做一條三文魚出嚟啦，咁你會點做咧？咁如果用傳統 architecture layering 嘅概念就話好，我先做一條魚骨，然後再做內臟，再分做呢個肌肉，再有浸皮，咁就分開咁多個 layer， 咁又一齊做啦。一齊就做魚骨啊，跟住又有人做一個肌肉啊，做內臟做魚皮，咁成條魚咧就做咗出嚟。咁呢個概念就係所謂 architecture layering 嘅概念咯。但係 Sashimi 嘅概念係點樣咧？我就唔係咁做嘅，我就將成條魚剁開做一碌碌，每一橛咧我就開始做啦。咁嗰一橛咧，譬如我做個魚頭先，個魚頭咧就包咗層皮啦，一啲內臟咧、眼啊、腮咁嘅嘢啦，裏邊有少少骨嘅添啦。於是乎咧就話我每一個單元咧都係包含晒 across 晒所有 layer 嘅。咁然後一節一節一節咁做，然後最後加起上嚟咧就係成條魚啦。咁佢嘅好處咧就係話，我可以好清晰到睇到成個進度喎。我而家已經做到個魚頭啦。而家我已經一路做到個魚腩啦，一路做埋條魚尾，咁成條魚就做咗出嚟。同埋咧就喺做嘅過程當中咧，我做緊魚頭嘅時候咧，可能喺做魚頭嘅時候咧，我得到呢個經驗喎，去改善到我做魚腩嘅時候咧係應該點做嘅。咁佢嘅好處就係咁樣咯，亦都係 Agile 或者 Scrum 嘅一個概念嚟。佢係將一個 development 咧拆做唔同嘅小單元，唔同嘅 increment， 咁然後慢慢做。但係當然佢每一個小單元咧係 across 晒所有嘅 layer 嘅，所以咧佢嘅 development team 嘅人咧，我就係所謂 cross functional 嘅，係唔係話我淨係做 UI 嘅人，我淨係做呢個data access 嘅人，有樣樣都要有啲啦。咁就成個 team 嗰個構成咧就係比較複雜啦，你可以講係一個 cross functional 嘅 team， 咁但係佢效果就好好嘅。